跟住陣間我再講多次俾你聽啊！最王牌產品啦，限量發售嘅，多都冇，因為佢嗰個埋線嗰個咧唔夠原材料啊！你都知打仗嗰壇嘢啦，原來唔夠原材料啊，所以我本來有諗過一嚟就講嘅，但佢根本就唔夠庫存。好，去做醫美啦，真係去咗診所做醫美啦。呢一個喺出邊醫美診所係賣緊，呢一個去到 2.0 版本啦，我哋去到 2.0 版本啦。咁出邊賣緊幾多錢呢？唔好意思有粉絲話佢啱啱去咗俾錢，可唔可以俾多次個粉去睇睇？可以啊，冇問題啊。出邊係賣緊差唔多近1000蚊啊，差唔多近1000蚊啊。嗱，呢個高啲，係呢度，係啦，唔好喐，係啦。個粉係咁嘅擠出嚟，跟住一捽佢就會變水啊！捽佢，見唔見到啊？佢會變咗好似啲片咁樣，係啦，就咁淨係用個乾粉都 OK 嘅，佢會即刻可以起到個潤膚同埋緩白嘅作用。嗱，你睇下我搽完之後，見唔見到啊？呢一個位係搽咗嘅，呢一個位係未搽嘅，咁就會有個色差見到。Is same one? Yeah, same thing. Is same thing? Same Okay. thing, but then is kids. Uh-huh. Come with the this one. Come with only the difference is this one only the Yeah. Okay, get it. 呢一個同呢個原來一樣喎，你 get 唔 get 到啊？你俾我，你使唔使去？如果係咁。Yeah, but we need only ampoules, Uh-huh. so we just say separately. 哦 get you. OK. 你明唔明啊？佢一模一樣嘅，因為你嗰個有組合喎，呢個底喎，佢有組合喎。因為你呢個係3瓶嘅話，個價錢平喎，所以我就覺得，唔緊要，我介紹咗先，你俾翻我，你掹晒關鍵字先，你自己諗下先，我介紹咗先，你俾翻唔係橙盒，你俾翻個橙盒就得啦。好嚟嗱，呢一個咧，裏邊咧就好勁噶啦，裏邊咧而家你見到啊。你哋而家見到嘅所有啊，如果啱啱開咗邊樽咧，我都唔記得咗開咗邊樽添。算啦，佢唔介意我開多樽嘅。依樽係啦，你而家見到咧，每一個係一個埋線 treatment，每一個就係一個埋線嘅 treatment啦。係啦 Kita， 你一係重新買咗你想要嘅 set 裝先，單支你訂單留言，我叫同事成張單退俾你，係成張退翻俾你，成張退俾你就成張退翻俾你。咁你見到啦，佢會佢個線咧，佢個埋線咧好得意噶，邊個位有紋，邊個位有紋，佢就黐落邊個位度，佢就黐落邊個位度。譬如 Kelly 依度個紋好勁喎，依度個紋好勁喎，佢係即刻馬上做填充啊！佢呢個就係埋線啦。咁一嚟出呢套啊，呢套抵啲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出橙色嗰套抵啲。橙色嗰套你而家講緊得冇問題，我就話咯，橙色嗰套，如果佢啱啱嗰個噴咧，跌咗落地下。你可唔可以幫我？I find it. I get the other one first. OK. 呢個位，譬如我呢個位係多啲紋嘅，我就擺落去。跟住之後咧就嚟啦，好特別嘅。防曬未上，等我一陣啊！而家你見唔見到呢一防曬而家上咗網站啦？好得咗。thank you 你。跟住之後咧，佢嗱可以單買佢，而家呢一樽嘢嘅，可以單買佢而家呢一樽嘢嘅。呢個係100% 啊，真皮結構 ECM 要素。純濃啊，純高濃度骨膠原啊，骨膠原嘅安瓶啊，咁你會見到啦，純骨膠原安瓶，咁咧就愛嚟邊個位，見唔見到啊？佢就會即刻我啲線啊，我啲埋線就會溶噶啦。譬如而家我呢度係啲埋線，呢啲線嚟噶嘛，佢就會即刻溶噶啦。即刻你見到啦，你見唔見到拉絲啊？佢就會即刻用啦。你話 Kelly，
如果我平時冇咁快手喎，想全面做喎，佢又教我全面做，就係咁啦。如果你話 Kelly 冇咁快手喎，想成塊面做埋線喎，可以做得到我哋。成塊面做埋線，整塊面做埋線，擠大概一落去佢啲線度，擠落去啲線度，跟住用翻佢俾你個掃仔喺度攪勻佢，